Hello，大家好。日常生活咧，我哋可能咧都會係攞住個手機睇下啦，或者睇書啦。文職嘅朋友係咁啦，或者係家務啊，湊小朋友咧都會可能會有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變咗胸筋膜呢啲位置好緊啊。咁呢啲位置揦實咗咧，後背咧，我而家摸住膊頭呢啲位置咧，就會比較痛一啲嘅。咁我哋咧要喺個源頭出發，放翻鬆我哋嘅胸筋膜。咁點樣做咧？首先攞個單波同埋攞個磚擺咗上去先。OK。好，擺咗之後咧，個波波咧就擺喺咧我哋個鎖骨對落呢啲肉嘅位置，個手指摸住個位置。好，咁啊擺咗落去啦。好，隻手輕輕就係反去後背。呢個位置你可以咧細細力按下佢，用網球都可以嘅。按幾耐度咧？你試下10零20秒得唔得先？如果得嘅話咧，就再按多大概半分鐘，即係1分鐘為一次都得。呢個位置按完之後咧，就去膊頭嘅前方。係啦，我哋嘅前三角肌啦，就係咁樣按下去。按幾耐咧？大概開始嘅話，你可以10零20秒。如果得嘅話咧，其實1分鐘或者3分鐘都可以。放鬆咗之後咧，直接做伸展。OK，好，又係趴喺度啦。呢個動作可以喺張床上面做就得，地脊都得。好啦，手掌同埋個膊頭同一個高度，一條直線。另外一隻手咧就撳住個地下。好啦，打側身咧就向另外一隻腳，啪啪推前。係啦，推到冇得再推啦，下巴指向胸口，瞓低。係啦，咁啊維持幾耐度咧？大概係15至20秒左右。咁跟住咧，你可以放鬆咧，就係咁樣。之後第2、3次，做多2次同埋3次啦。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啊喺張床上面做完跟手瞓覺都得。好 OK，咁呢個咧係可以咧放翻鬆我哋嘅前膊啦，我哋嘅胸筋膜啦。OK，咁啊變咗我哋咧肩頸膊痛會少好多嘅，可以試下。拜拜。